啱啱啊，喺香港鑽石山坐我哋業主直通巴返到我哋屋苑樓下，大巴車就停喺依度啦。落車經過依個門口就可以返屋企，真係好方便啊！起好晒噶啦，現樓嚟嘅。我哋依家望出去呢，就係小區嘅中軸園林，用咗2000粒去打造啊。樓間距都有200米咁闊，可以睇到每棟樓啊，入戶大堂都係用大理石打造嘅，相當奢華大氣啊。室外亞洲啊，室內呢同樣係歐洲啊。南北通雙露台嘅設計，飯廳客廳都係方方正正啊。我哋從入門睇睇啊，雙開嘅一個子母門啊，U 型嘅廚房加埋個大明窗，門口呢個鞋櫃呢都係安排到位噶啦。嚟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啊，143平方，4房3衛，我哋可以睇到啦，全屋都係豪裝交付嘅，買啲家私家電就可以入住啦。房間嘅木地板連牆布呢都幫你做好埋啊，全屋嘅中央冷氣，而且每間房呢都做得唔細喎。睇翻我哋主人房啊，帶埋衣帽間嘅大套房啊，大家有冇睇到心喐先？有興趣嘅朋友呢，一於安排過嚟睇睇啦。